攞粒珠先。先，攞咗粒珠出嚟。龍珠係2粒啊！邊個簽啊？邊個簽啊？4點人嗰度啦，4點人佢即係擺定埋咗啦，就第日俾人再裝香。邊個要裝香未啊？有幾多條先啊？20幾條先啊？20幾條。10幾條先。揾大俾做咩啊？有裝一支。邊個未上香？邊個上香？嚟！我都整支。一支，講上嚟。嚟，再有係未？裝埋先係。大佬。快啲，搞陣，喂，五哥，起埋啊，兩個人啊！點解咁拉㗎？好，預備。嗱，好啦，影多唔緊要啊，灑水輝哥灑水係啦。使唔使影張相啊？係得。輝哥嚟灑水，洗手先係洗手先，灑水係啦，由呢度灑落去，我精神啦，萬事勝意啊，一路多做，灑水灑到尾啊！係啊，你知道佢啲筆都由頭摸到尾㗎，嚇係啦，行去係，你一點由頭好到尾啊，係啊，掃到尾啊！嗱，埋位，攞龍眼啊！攞後邊，放落嚟，係啦，放落車咧，係啦。嚟，我哋有車兩支，我關住我，放低啦，係啦。放低車咧，放車，係啦。喂，
可以啊。